覺得咧，即係住喺香港咧，或者東南亞嘅地方嘅人咧，真係好開心嘅，日日都有新聞，日日都有新聞等住發生或者睇佢結局㗎。你如果喺北美裏邊咧，真係冇新聞喎。個消防員上個樹嗰度救咗隻貓咧，已經係頭條嚟㗎咯，係咪啊？哇！而家喂我都等㗎啦，即係呢個台灣第一夫人，即係究竟有冇事咧？咁樣出即係判咗咧呢個偽證案。係啦，就判咗即係話1年至到半，唔係年半至到1年啦，啲仔女年半至半年啦。啲仔女隨時係唔需要坐添啊！係啦，咁樣呢個台灣偽證案咧就引嚟咧好多大家好似追連續劇咁樣樣啦，即係追啦。咁終於而家有初步一個少少嘅結案啦咁樣。咁但係咧，呢個結案之後咧，就有引嚟一啲嘅所謂評論咧，就話啊嗱，你睇下呢一單案咧，直情係一個示警啊，俾呢個台灣同埋大陸嘅官員咧知道咧，就係貪污咧係就算你係總統都好啦，都會被捉入監㗎。邊個講咁傻啊？唔係對台灣或者有少少咁嘅示警作用啊，都冇啊，我覺得冇啊，只係做得唔小心。係啊，好唔好彩嘅啫，唔好彩，完全冇彩。即係中國人嗰個貪污性格都係。係啊，所以我話即係小三通咧，其中一個通咧就係兩岸咧都係你個貪污都係通㗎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大家接受到，反而香港同國內咧仲有一個嘅咁嘅差距喺度。啊不過咧，所以一地兩檢係好難嘅，我話。所以咧嗱，呢一個咧，我覺得呢一個所謂嘅結論咧，就話啊嗱一個示警作用咧。我覺得對大陸嚟講咧，更加係即係從何説起？有個示警作用就係咩咧？縱使我們中國台胞即係中國同胞去台灣旅行都好啦，記住可以旅行，唔好留喺度做官，係嘛？喺嗰度貪污會有事㗎，或者係第一夫人都隨時有事㗎。呢度咧唔緊要㗎，少少嘅官咧都冇事㗎，隨時都咁樣。咁所以咧就係我話覺得就係話呢個偽證案咧，你又睇翻咧，亦都有單新聞咧，嗰個叫做林兆監啊呢個醫生啦咁樣，咁咧喺香港咧就因為咧貪咗400萬，聰明絕頂，係一個非常醫學界好著名嘅，即係腸胃科醫生。而且佢係叫少年得志嘅，好早咧就喺醫學界咧就已經係享負盛名，又係阿董建華嘅即係私人醫生。如果佢名易讀啲咧，就更多人記得佢嘅，不過好難讀個名啊。不過3嚿金真係好金呢個嘢，犀利咁樣。咁咧，但係咧，佢啊，即係因為今次咁嘅即係貪咗400萬啦，就係被判咗入獄。咁呢一樣嘢亦都咧令我諗起咧，就係話，喂，好多人話唔抵嘅呢單嘢。點解唔抵咧？即係因為佢咁專業嘅醫生咧，即係佢同你劏，但佢劏10個都嚟翻佢400萬，一個收你40萬，10個咪400萬咯。唔係啊，而且你呢個400萬咧，講真啦，呢個400萬咧係總共即係貪翻嚟，唔係一筆過，唔係一筆過，所以你可想而知咧，就係話。如果係分開嚟咧，佢可能幾萬咁貪嘅。陰公。嗱呢一樣嘢係我覺得幾匪夷所思嘅，一個咁高層嘅一個人，而且月入收入都唔低嘅。唔係喎，就係呢個心態咧，犯罪心理學裏邊咧講得好嘅，即係因為我哋而家香港嗰啲咧。好高職位，但係仲呃政府嗰啲咩房屋津貼喎？喂，一個月幾多錢啫？係啊，萬零2萬蚊嘅啫嘛，咁啊成個官冇咗咯。因為越有錢人咧，佢越識得有啲人嘅嗰啲錢係點樣嚟㗎？慳翻嚟㗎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你估唔到，哇！嗰萬幾蚊都咁樣慳法，就係萬幾蚊都係慳翻嚟㗎嘛。我慳得1蚊得1蚊，我哋慳得萬幾得萬幾咁樣嚟㗎嘛，我哋身家。佢就貪得1蚊得1蚊嘅。哦，咁啦嗱，呢個林兆監咧就因為咁樣咧就被判刑啦。咁啊睇翻佢所貪嘅都係400萬，我心諗，如果大陸貪官睇啲新聞，佢有咩評論咧？笑咯！啲人就話佢哋示警，哎呀，哇，即係好似一個警戒咁樣。我就認為咧，佢嘅討論一定唔會係一個警戒咁嘅討論，即係話，哇，幾唔抵？貪大嚿啲嘛，400萬，哇，做總統貪你幾億，你要捉佢入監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咁樣啊，佢，幸好我哋喺大陸。冇事，因為喺大陸咧裏邊咧有啲即係喺北京咧一啲叫海歸派，即係向海外留學翻嚟嘅人咧就話，其實咧即係國內咧貪污嘅情況係極不嚴重㗎，佢認為。咁點解咧？咁啊問清楚嘅時候話，因為咧唔超過10億咧都唔算叫貪污。咁呢個400萬真係好濕碎。仲有啊，嗱，香港人成日睇國內新聞咧，每一個星期咧都可能會睇到就係有啲貪官被捉啊，跟住落咗台啊，諸如此類。即係我哋中國越嚟越欣向明啦嚇，以前就捉啲貪污都捉得少咗嘅，而家嚴打貪污真係有啲成就啦。因為咧嚴打貪污咧，成日都係咧即係中
國嘅即係中央政府咧成日講嘅，宣之於口嘅。但係其實原來我哋大家都誤會咗，嗰啲人落台咧，其實唔係因為貪污，咁咪因為係政治迫害。哦，哇！你真係無限上綱喎你，咩政治迫害啊？喂，如果你真係貪官啊，講真啦，大陸咪成日有個民間笑話，就係話你試下捉10個官翻嚟，然後跟住將佢亂槍掃射，話全部都係貪官嚟嘅。佢話唔會死一錯一個。全部都係死有餘辜即係好似個古仔話，啲警察入到個教堂裏邊，邊個罪人起身，全部起晒身啦，翻到教堂講咧罪人嚟嘅。咁點解有啲貪官被捉，有啲貪官咧又可以即係逍遙法外咧？其實所以咧根本就唔係因為貪嘅原因，而係因為咧可能啲政治派系嘅鬥爭啊，用呢一個作為藉口嚴重咗，唔係迫害，嗰個係政治上邊輸咗呢步棋，咁所以隻卒都俾人食咗啦，咁解嘅啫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覺得咧就係話咧，呢個由台灣偽證案啊，以至呢個林兆鑑嘅呢個案咧，我覺得有一樣嘢就係話咧，點解李國能嗰個嘅提早嘅退休咧，會引起咁轟動咧？即係話我哋嘅叫做香港人咧，對於個新聞咧嗰個反應好大。首席大法官啊嘛，就係因為咧司法獨立或者係呢個所謂司法嗰個嘅完整性咧，其實係一個社會非常之重要。同埋大家認為咧，李國能夠即係表面上啦，實際我哋大家都唔知㗎，老老實實能夠做到呢個位，能夠令到呢個嘅香港司法獨立咧，因為佢係家族性。嗱，佢背後家族強大，喂你用1億喐佢又喐唔到嘅喎，呢個要好大嚿錢先喐得嘅喎。咁你唔同我，你一個人曉飛都冇啦，我1億就掉死你啦，咁樣啦嚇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呢個你講呢個分析，我覺得好同意嘅，就係話咧，李國能除咗佢個人個 integrity 高之外咧，其實同佢嗰個所謂嗰個家族嗰個嘅 backup 咧，亦都可能好有幫助。咁所以而家你揾個繼任人咧，其實都幾困難。因為家族嗰個喺香港嗰個影響力咧越嚟越低。咁我揾曾氏家族咯。而家唯一一個剩餘嘅家族，佢而家香港又好勁。但係曾氏家族好似冇人讀法律系喎。佢拱咗任志剛落嚟。而家李國能唔知關唔關佢事又落埋嚟，咁佢嗰個真係個家族勢力咧。唔好咁陰謀啦，咁又真係。喂，但係據聞咧，即係國內有個小學生。係有個新聞就好搞笑嘅，咁就係咧個小一學生，咁咧就呢個新聞係咁講嘅，就話咧一個報紙咧就做咗一個嘅專訪，就問啲學生嘅志願。咁咧，我唔知你細個志願係咩？做警察，你做警察嘅係嘛？我細個志願咧就想做海洋生物學家嘅。大家所講真係好難揾到生物學家。大家咧諗嘅志願咧，一係就從個興趣出發，一係從個理想出發嘅。你可能係從個理想出發啦嚇。咁咧，但係呢個小一學生咧，竟然咧就話佢想做官。咁啊做官都好喎。咁跟住你想做一個中國咁多年個個都係想考官嘅啫嘛。咁啊好符合儒家之道嘅，即係大家都話希望做事啦嚇。咁啊呢個都係儒家之道。咁但係話你想做一個點樣嘅官啊？譬如話貪官。哦，喂，呢個答案多餘喎。唔使加嗰個字。呢個喺中國做官就係咁咯。唔使加嗰個字。咁啊問佢話：喂，點解你想做貪官啊？因為爸爸媽媽咧同我講做貪官嘅好處。嗱呢單新聞咧，其實都實在咧係反映現實嘅。呢個細路女冇講大話。即係笑完都係好悲哀嘅嘢。係悲哀，不過咧就事實上咧講出咗一個社會實況，即係所謂皇帝的新衣啊。呢個係皇帝的新衣嘅新版，就係呢個小孩子一講出嚟，就講咗一個事實出嚟。原來喺中國做官就係一個貪官。希望有一日中國咧能夠咧可以撇除咗呢幾個字咧，就係無商就不奸，無官就不貪呢幾個字咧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